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今次主播阿偉喺睇片之前，請大家點讚、分享條片出去先，等更多人知道呢單嘢。上次條片講咗澳門交局俾審計署批評監管不力，今次我哋嚟講下點解澳門一直都唔開放網約車呢？而家全世界都有網約車服務，我哋嘅偉大祖國就更加係最大網約車市場，擁有最多嘅網約車用戶同車輛。鄰居嘅香港都有網約車服務，唯獨澳門就一直都冇呢樣嘢。交局點解一直都推行商家的士嘅服務，但又冇做到監管呢？澳門地方人口又密，自己有車嘅人又多，點解唔可以利用呢啲資源去提供更便民服務呢？係因為難管理，唔係有平台幫你管理咩？車主又可以增加收入，市民遊客又可快速享受服務，交局又可以減輕管理壓力。咁好嘅方案點解唔去推行，反而一直都去推商家投標，而又唔去按合同監管呢？到底交局係為商家服務定係為市民服務呢？對於呢件事，你哋又點睇呢？今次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各位。